兵哥嘗試非常高興，由即日起 No7 原裝印字球衣專門店將為本頻道訂閱者及會員提供印字折扣優惠，詳情請參閱影片下方資訊欄。No7 原裝印字球衣專門店地址：旺角西洋菜南街74至84號，旺角城市中心11樓01室。此優惠受條款及細則約束。睇完節目之後，記住撳個訂閱掣，同埋幫手睇埋個廣告啊！好，大家好，咁啊歡迎翻到嚟兵家常事嘅 YouTube channel， 咁我係 EB 啦，咁啊今日翻到嚟啊，咁啊戰前蓋報嘅時間啦，咁因為今晚呢凌晨嘅3點半啦，咁就會有阿仙奴呢作客對諾定咸森林嘅第2循環嘅賽事啦，咁啊記憶猶新啦，咁啊呢一個開季嘅時間啦，咁我哋呢就順利擊敗森林啦，咁啊全取3分，咁啊但係呢不嬲呢對翻森林喺作客佢哋嘅球場嚟講呢就好硬同埋好難踢噶 ，OK， 咁同埋而家紐勞上陣咗之後啦，咁啊亦都叫做執到隊波呢有翻個形狀喺度，咁啊所以呢絕對唔係一場可以忽視嘅賽事。咁當然啦，你可以話森林會受到幾個情況嘅影響啦。咁啊第一啦，非洲杯亦都令到佢部分嘅球員啦，咁啊需要呢咁就去離隊，咁啊參加呢個國際賽啦。咁啊另外我哋借俾佢嘅左閘近嚟用得幾好嘅泰華利斯啦，咁啊亦都因為呢一個嘅租借條款嘅關係啦嚇，咁啊應該咧就無緣倒戈對阿仙奴嘅。咁究竟係好事定壞事咧？呢個就兩睇啦。OK，咁但係阿仙奴啦本身上邊咧都要面對住一啲傷患啦，又或者係人手嘅問題。咁我哋喺呢一度啦，咁我哋都會同大家高呼下嘅。咁啊，琴日阿迪達咧就進行咗呢個嘅賽前記者會啦。咁啊，賽前記者會咧幾個重點嘅。咁啊，第一啦，咁啊，首先啦，傷患嘅情況，咁啊，柏迪咧的而且確係進行咗完整嘅訓練，但係啦，官方咧就覺得佢之前嘅傷患啦太過嚴重啦，咁所以咧亦都唔夠膽即時俾柏迪咧進入嗰個陣容裏邊，咁可能咧仲想觀察多一段嘅時間先啦嚇，咁啊睇嚟幾方面啦都覺得非常之謹慎，咁所以阿迪達咧亦都確認咗啦，佢呢一場咧就唔會入到大軍陣容。咁至於啦，記者追問到喂會唔會入到利物浦嗰一場波嘅陣容裏邊啦，阿迪達亦都表示話係需要觀察住先嘅咁樣，咁我唔排除啦嚇，咁啊如果 U21 有啲比賽嘅，可能隨時拍迪落去踢翻30分鐘啊45分鐘，睇一睇個情況先，跟住然之後咧先至決定翻唔翻到嚟一線隊都唔出奇噶呢啲情況。OK， 好啦，咁啊至於其他嘅傷患狀況，咁啊阿迪達亦都表示啦，球隊咧依然有一啲嘅隱患存在，例如係上一場波提早離場嘅迪勤懷斯啦，同埋加比爾兩個嘅球員，咁都係要接受呢個最後嘅體測，咁樣先至可以決定咧能唔能夠進入呢個嘅陣容裏邊嘅。咁所以今晚有機會大家會見到佐真奴啦打一個嘅防守中場啦，咁啊至中堅方面啦，甚至乎有機會見到基維奧都唔頂噶。OK， 好啦，咁啊至於法比奧韋拉方面咧就未有任何嘅消息。咁啊，而阿迪達咧，亦都表示Rose 仔近嚟個表現咧就非常之出色嘅，咁所以啦 Rose 仔嘅上陣時間亦都會越嚟越多咗，咁唔知會唔會有一定程度嘅輪換出現啦？咁呢一個就期待住啦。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啦，咁啊，其實星期五啦，阿仙奴咧咁啊呢一週大家都知道啦，咁就冇因為足總杯嘅賽程啦，就冇任何嘅主場賽事嘅，咁啊所以咧主場方面咁啊成為咗阿仙奴一線隊嘅訓練嘅地方啦。咁阿仙奴咧亦都拉大隊去踢啊，咁啊好多嘅U 梯隊嘅球員啦，咁啊亦都上咗嚟跟操，咁一陣間呢，亦都會同大家講講個情況。咁但係呢，有啲令人擔心嘅情況呢，就係加比爾呢個嘅中堅呢，係冇操到星期五嗰一課嘅。咁啊，正如頭先所講啦，咁啊真係有機會個傷患呢比較嚴重啲啲。咁啊，而耶穌方面呢，據聞亦都缺席咗。咁但係耶穌呢，就冇喺琴日 mention 到嗰個嘅名單裏邊㗎咁樣。咁呢一個都會係大家要留意啦，有機會打折扣嘅地方。咁至於啦，咁啊亦都問到啦，上一場波馬天諾尼嘅入波會唔會為佢重建咗信心啊？阿迪達就話呢一個一定係噶啦咁樣，咁啊始終馬天仔啦，咁啊早排咧，咁啊腳風有啲唔順啊，咁啊亦都比較少數據刷到出到嚟，咁啊始終呢一場波叫做入翻2個入球嘅話咧，咁啊的而且確對信心咧就重新建立咗嘅。咁至於琴日記者會裏邊最主要嘅部分就唔係備戰嘅部分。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咁啊，呢一個西班牙嘅媒體咁啊，非常之偉大噶嘛。每逢巴塞有啲咩嘅有咩嘢要喐啊，有咩嘢要賣啊，有咩嘢走啊，又或者係有咩嘢要買嘅話咧，都係揾上阿仙奴先噶啦。OK， 咁啊，之前就傳過柏迪啦。OK，咁但係呢單新聞我喺轉會窗度冇講過，原因我覺得水分太大啦。OK，咁啊，另一單水分大嘅就梗係關於教練嘅阿迪達啦。OK，咁啊，阿迪達方面啦，咁啊，由於沙維咧就公佈咗6月30
鋪之後就會離開巴塞隆拿啦。咁你知道巴塞隆拿再講 DNA 噶嘛？咁啊，梗係揾阿迪達咯。咁但係阿迪達咧就表示我都唔知單傳聞喺邊度嚟嘅。OK。咁啊，呢一單傳聞就純粹真係煲水嘅新聞啦。嗱，巴塞唔係第一次啦，係咪？黃埔加身，大家記憶猶新係咪？即係呢啲吹下吹下，佢哋想要嘅借助媒體嘅風向力量啊，跟住又或者係一啲嘅輿論啊之類咁樣嘅嘢啊，造成嗰股嘅風氣，繼而幫佢哋嘅轉會可以達成一啲更加好嘅一啲嘅平坦嘅道路啦。咁樣咁所以呢啲阿仙奴都係要提防嘅。咁但係阿仙奴咧，今次阿迪達咧，我真係覺得佢勁啊！記者會裏邊首先就明確 reject 咗呢一單新聞，亦都講到明話，我都唔知單新聞喺邊度嚟。其次就話為呢單新聞咧係感到有啲沮喪同埋生氣嘅，佢覺得呢一單新聞咧係純粹係為咗打亂阿仙奴而家嘅士氣 ，OK， 即係完全唔同當時法比加斯啊嗰啲希比啊桑治嗰啲嘅感覺，就係嗰啲欲拒還迎啊之類嗰啲情況。阿迪達咧就都幾明確表示話你唔好搞我啦 ，OK， 我而家專注喺阿仙奴裏邊，兼且咧亦都講到明話阿仙奴啦，而家同佢嘅合作關係非常之好啦，咁啊，即係正所謂上有高安基，中有伊度，下有阿迪達啦，呢個鐵三角嘅組合咧，佢就覺得同一啲正確嘅人一齊共事，咁亦都非常之開心，同埋球隊亦都非常之團結啦，咁所以咧就唔想俾呢一啲咁樣嘅傳聞咧就影響到，咁啊所以我都覺得非常之好嘅一個 answer 同埋回答啊，態度非常之正確。咁但係阿迪達亦都講咗啦，之前傳聞啦，佢曾經話接近續約嘅新聞咧就 false 嘅，咁啊就話咧阿迪達本身啦，咁啊真係想呢一季專心啲，咁啊可能留翻呢一個夏季先至會傾續約之類咁樣嘅情況啦，我就唔擔心嘅。咁啊因為始終嗰個嘅鐵三角嘅關係啦嚇，咁啊大家都合作得非常好嘅情況之下，阿迪達續唔續約咧就時間問題嘅啫。OK， 好啦，咁啊記者會裏邊另一個重點啦，就咁啊最近啦，咁啊除咗沙維要走之外，咁啊高普亦都要走啦。咁啊問阿迪達，喂，高普走咗之後，阿仙奴有冇機會主宰個聯賽啊？咁樣都有呢啲嘅問題問。咁阿迪達當然答得非常之禮貌咧，就話球會繼續進步啦，咁希望就可以做得更加好啦。高普嘅離開啦，亦都非常之可惜啦。佢係一個非凡嘅教練啦，又喺英超裏邊咁證明過自己啊，有自己嘅一套啊，等等等等等等，好多好多嘅客套説話。咁呢啲咧同阿仙奴冇咩關係嘅嘢咧，咁我就唔講啦。OK， 好啦。咁啊，今晚咁啊，究竟阿仙奴做咗啲咩嘢備戰咧？話呢10日嚟講咧，即係大量嘅青年軍俾人抽調咗上到嚟啊！咁啊，首先啦，呢一個嘅 U18嘅右閘啦 Nick Hose 啦，跟住中堅嘅 Taylor 科蘭啦，中場嘅高華啦，左閘嘅連奴蘇沙啦，跟住中場嘅 M Hunt 啦，門將嘅 James Hillerson 啦，中場嘅 LaFanny 啦，中堅嘅 Heaven 啦，跟住或者係呢個左閘嘅 Heaven 啦 ，James Wicks 呢個可以踢到中堅又話可以踢到閘位，又可以踢到中場嘅球員啦，跟住賓迪華啦、Omar Rick 啦、伊巴謙啦、艾高路比利啦，咁同埋呢個嘅 Second Year Scholarship 嘅翼鋒 Ryan 咧，都係有喺呢10日裏邊咧抽調上嚟咧，同一線隊參與訓練嘅。咁喺個對抗性上邊啦，可能會係模仿嗰個嘅運動戰啦，又或者係粗野啲嘅踢法啦，咁樣咁啊，所以咧都叫做有一個嘅唔錯嘅準備嘅。如果睇青年軍合訓嚟講 ，OK， 好啦，咁至於最尾啦，咁啊 EV 亦都講一講我自己嘅預計陣容啦，冇咩太大特別。咁啊，都預咗呢啲球員咧繼續會踢到噶啦。咁啊，我唔覺得迪勤懷斯同埋加比爾係上陣唔到嘅，因為聽個口氣嚟講咧，咁我自己覺得係咯。咁啊，即係。佢都話要經過最後體測，即係其實都已經接近 ready 嘅，認真嗰句咁樣，咁啊所以我就唔多擔心。咁當然啦，做最壞嘅打算，正如我頭先所講，咁啊有機會佐真奴，跟住後邊咪呢一個嘅基維奧咯咁樣。咁呢一個當然係最壞嘅打算啦嚇。咁但係希望嘅陣容咧就耶穌打正前啦，跟住馬天仔、沙卡、奧迪加特就一定係嗰條橫線㗎啦。然之後後邊咁啊夏佛斯搭迪勤懷斯咯，Low 仔未能夠打到正選先嘅，尤其是對森林我覺得。咁啊另外啦，咁啊後防線真高加比爾沙利巴賓韋治拉也。咁啊至於後備方面啦，唯一一個改動咧就係蘇亞利斯咧，我就唔擺落去啦，我就擺咗 Watters 咁樣，因為蘇亞利斯咧非常之接近加盟加拉塔沙雷，我唔認為球會會喺今晚裏邊咧將佢擺喺個陣容裏邊。咁啊今晚亦都留意一個後備陣容有冇佢個名啦。咁啊如果冇佢個名嘅，就真係相當之接近離隊噶啦。咁啊另外啦，咁啊基維奧啦、佐真奴啦、Rowe 仔啦、托沙啦、Wilson Nelson 啦，咁同埋呢一個嘅尼基迪亞咧都係我心水嘅後備名單嘅。咁啊今晚3點半大家一齊睇好波啦。咁啊至於今日兵家常事嘅 YouTube channel 啦。
咁啊都會有第二個節目嘅，咁究竟係咩節目呢？我仲諗緊，咁因為呢，可以係呢一個嘅二手槍店，亦都可以係呢一個嘅廠務嘅，咁啊所以呢，我自己就諗緊，咁啊兩個節目都夠料，但係我唔想一日出3個節目咁累贅啦，咁所以呢，都分翻啲嘢聽日啦咁樣，咁啊所以一陣間都會有另一 lot 嘅節目呢，喺6點零鐘呢就會出街嘅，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住閉頻道啦，咁啊老規矩啦，咁啊繼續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咁啊如果有空閒錢嘅，左手邊有 PayMe Code，咁或者 Joy EV 無恥黑錢會員10蚊一個月，咁又或者用 Super Fans 功能打賞，咁啊另外幫手睇廣告啦，另外多謝 Number7，多謝一站式提供折扣嘅優惠，詳情可以留意翻資訊欄裏邊嘅公佈嘅，咁啊我哋一陣間第二個節目時段會再同大家見面㗎，拜拜。